300ml 的無糖豆奶， 200ml 的椰奶， 3 湯匙糖， 1 加入5湯匙的粟粉。然後呢就將它攪勻，攪勻曬啦，呢就開中火煮，一邊煮呢就一邊攪，煮咗五分鐘到它開始結同埋冒煙啦，就加入呢度80ml 的紅豆，煮熟咗噶啦，然後就轉細火呢就再煮多一分鐘到，就擺落去呢四個玻璃碗仔度，用刮刀將它表面略為撥平啦。